哇！後邊請大家回頭一望，面對。係啊！哇！好正啊！超正啊！好優仔，練下自己個膽量。哇！原來整咗條嗰啲地鐵就係睇到喎。咩啊？超正！有咩咁恐怖啫？我哋已經最頂㗎啦，我呢個頂㗎啦，最高㗎啦，唔使驚。佢每一層都有係喎，真係冇咩恐怖喎。係啊，呢度唔係好高啫嘛，呢個係斜住嗰啲山坡仔上嘅，每個山坡都會有個節位嘅，唔係就咁垂直落去。係喎，係好矮㗎嘛。真係好矮嘅啫喎，只係喺個山度啫。以為好高，視覺問題。我聽唔想。好似有人行呢個海洋公園山喎，行山嘅。食包紫菜先 relax。你知唔知 relax 係咩意思啊？咩啊？放鬆下得唔得？係啊。跟住人哋，哎呀，唔食咁多，唔食咁多。好治愈啊！嗰邊度嚟？香港我哋已經見唔到個海洋景觀啦，代表我哋真係喺個山度。我們真的，喂，我而家喺個山度喎，有人講你震震下。喺個山度搭嗰纜車咯。唔熱啊？唔係熱。